Hello， 我有4款水。呢個咧就屋企嘅水，呢個咧就係街 cool 嘅水，呢個咧就係維他嘅水，呢個大陸水啦，唔知咩名啦，係咩啊？白水山。白水山水。但係有試下先，但係邊個最好？睇下邊個最好？我都係呢個好味。啊，冇喎。呢個好味，呢個第一。試下先。呢個第一嚇，呢個第一。呢個第二。都幾好，但係cold water最好。呢個第一，呢個第二，呢個第三，呢個第三。呢個冇咁好味。第三。呢個第三。呢個第一。呢個第一，呢個第二。有啲酸嘅第四，好差，好差，好差。所以你俾幾多分佢啊？呢個4 呢個咧冇咁好，第3名嘅牌俾幾多分啊 8。你兩個都差唔多，但係都係呢個最好就 cold water 係咪啊？係啊。你覺得咧？你覺得最好邊個啊？呢個1，呢個2，呢個3，呢個4。OK。呢個幾多10啊？呢個9，呢個2，呢個1，呢個幾多10啊？咁即係以後買邊隻水飲啊？如果出街。呢個2，呢個3，呢個酷水。酷水。酷水同埋，但係盡量飲空水。盡量飲空水。OK，finish。我想飲呢兩個。OK。同埋呢個屋企水。OK，好。拜拜。拜拜。同埋人，如果街咧唔好買呢款水啊！如果見到有其他水，呢個好差，好酸㗎，好差。呢個好啲啦，如果淨係得呢個咧就可以買。但係如果有呢個同埋呢個買呢個好啲，但係屋企飲呢個最好。係飲呢個最好。呢個都係。You may kiss the bride。拜拜。